喂，又嚟料啦！我係阿勤啊，今日同大家介紹嘅就係佢啊 ，SHF 全職獵人嘅基路啊！咁啊，望一望盒先啦，咁就前面啦、側邊啦、後面啦，咁馬上事不宜遲啊，即刻同大家開咗佢先。OK， 開出嚟啊！咁啊，今次會有說明書一張嘅，咁啊話俾大家聽啲配件點樣去替換嘅。咁今次嘅配件分佈咧就係咁樣嘅，一開出嚟已經見到我哋今集主角嘅本體啦，替換嘅表情、替換頭、手型同埋特效配件嘅。咁馬上真係開俾大家望真啲先。OK， 咁啊開出嚟啊，俾大家望真啲先。喂，好鬼靚仔喎！咁啊，佢件衫啦、褲管呢啲位置咧，全部都係軟膠嚟嘅，手袖位都係軟膠嚟嘅。咁啊，俾大家望下先，前面啦、側邊啦、後面啦。咁同大家玩下個可動先，頭轉冇問題嘅，左右拗，前後耷，雙手平舉，強勁嘅，呢一度轉得嘅，前臂呢一度都轉得嘅，咁呢一度可以接到咁多。亦都有做翻個少少嘅拉出式關節，咁呢一 part 都係軟膠嚟嘅。拳頭轉啊，輕微調校角度呢啲咧冇問題嘅。上身轉 OK 嘅，左右拗，前後耷，雙腳平踢。8字馬嘅呢一 part 轉得嘅，前後踢呢度可以再有可動嘅，小腿位置都可以轉得嘅。咁呢一度可以接到咁多，對鞋亦都轉得嘅。腳板前後，腳尖，左右，咁可動咧大致上就差唔多啦。我哋馬上咧睇埋嗰啲配件先。OK， 配件咧就有咁多嘅。咁啊，首先普通嘅替換表情咧係會有4款嘅。咁第一款啦，就係呢個認真嘅樣啊。第二款就係比較冷血啊、目無表情嘅樣啊。其實都唔係嘅，有少少陰陰嘴笑嘅表情。第三款開心笑嘅樣啊。第四款 QQ 樣啊，咁啊，另外跟多咗個替換嘅頭嘅，亦都有一個表情嘅，就係佢用緊神速嗰陣時嘅表情嘅。咁啊，順便話埋俾大家聽個頭係點樣去換啦。咁啊，直情成個頭去替換嘅，咁個表情其實都換得嘅。前髮拆出嚟，咁個樣係可以換得嘅。咁不過記得啊。呢個樣佢本身係有少少特效嘅，咁個眼珠係有少少藍色嘅，咁就係直接將個頭拆咗去，咁個髮尾呢一橛咧，我哋都要會換咗佢嘅，髮尾呢個位都拆咗去，咁佢亦都會跟翻呢一個透明嘅髮尾嘅，先裝上個髮尾先，再直接將呢一個頭裝上去，嗱咁樣就 OK 噶啦，就已經換咗成個頭噶啦。個頭咧又係好靚嘅，有少少靚靚地嘅。咁啊之後手型方面咧，
有4對嘅，咁呢3對咧就左右手各一嘅。第一款造型手啊，第二款啲架式手啊，都係啲造型手啊。第三款手刀手啊，不過今次啲指甲咧好鬼尖嘅。第4款咧左右手係唔同嘅，都係擺 pose 用嘅手型啊。咁啊，最後咧仲有2個嘅特效件啊，就係啲閃電啊，咁都夠透嘅，喂，好鬼靚喎又係。咁啊，要去換上去咧，亦都係非常之咁簡單嘅，就係直接將佢呢一個拳頭，我哋拆咗佢，就咁呢個位置穿過去，之後再裝翻個拳頭。咁樣就裝到個特效配件㗎啦。咁啊，配件完啦，我哋馬上咧揾埋小光擺喺佢側邊，俾大家睇下佢嘅比例先。OK， 咁啊時間關係啊，經已將小光擺咗喺佢嘅側邊啦。咁啊2個都係差唔多高嘅，咁啊順便俾大家望真啲啦，前面啦、側邊啦、後面啦。咁有興趣睇翻小光嘅開箱片咧，不妨可以睇翻呢一度嘅。咁啊比較完啦，我哋馬上咧揾一揾佢，影一影啲相，擺啲 pose 俾大家睇一睇先。今次隻基路啊，俾我嘅感覺咧，喂，整體個造型我覺得都 OK 喎，有夠還原喎。咁啊，另外啲表情嗰啲，我覺得都正嘅。喂，最重要啊，跟埋個特效配件，個特效配件又靚喎。加埋佢爆氣啊！用神速嗰陣時嗰個頭雕咧，嗰啲頭髮又做得透明，喂，好鬼靚喎嗰個樣。咁啊，但係有個地方需要炸型嘅，喺佢普通狀態嗰陣時，嗰個前髮咧好鬼易甩啊！我唔知係我嗰隻嘅問題定係全部嘅基路亞都係咁樣啦。咁就希望大家買嗰隻冇事，係得我黑仔唔好彩啦。咁啊，拍埋小光度咧，個身形比例係絕對 OK 嘅。咁遲啲佢哋仲會有補充包啊，買埋一齊翻嚟咧，又多啲嘢玩啦。咁啊，睇下咁多位師兄對佢有冇愛啦。最後為大家送上彩蛋先。你做乜嘢啊？吓！你究竟做咩啊？OK， 行くぞ！死術陣！カンムル。じゃあ、行くぜ。咁今集咧大致上咧就差唔多啦。麻煩多位咧，如果係中意小弟拍嘅片咧，希望可以幫我撳翻個 like 啦、訂閱啦、分享啦，同埋撳埋底下嘅鐘仔啦，麻煩晒啦。另外我仲有開咗 Instagram 同埋 Facebook 專頁㗎，有時間大家可以去交流下啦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〜
拜拜。